各位車友，有冇諗過如果有一日你開開心心揸住部車經港珠澳大橋返到內地度假或者做嘢，點知喺廣東嘅公路上面突然之間砰一聲同人哋發生咗輕微碰撞，你當時心諗好彩自己出發前已經買齊咗政府規定嘅等效先認保險，而且大家表面睇落又冇乜大礙，為咗趕時間費事煩，於是就同對方司機講一句，不如大家私了啦。對方賠返1000幾百蚊人民幣俾你，你就咁揸返香港，你以為件事就咁就搞掂？點知返到香港之後，你去相熟嘅車房一驗，先發現原來裡面嘅底盤或者避震撞到壞晒，維修費要幾萬蚊港幣。當你高高興興拎住張單，諗住向香港嘅保險公司索償嘅時候，對方竟然同你講，因為你做錯咗一個好致命嘅動作，結果1分錢都唔會賠俾你，最終呢幾萬蚊維修費，你要自己硬食。夾硬倒貼，呢個絕對唔係我同你講笑或者嚇你，而係喺啱啱過去嘅2026年度，隨住港車北上呢個政策變得越來越普及，成千上萬嘅香港車主一放假就往返兩地，隨之而來大爆發嘅真實翻車理賠案例。依家好多香港市民心裏面都有一個好大嘅誤解，以為買咗所謂嘅等效先認保險，就等於好似喺香港買咗全保或者3保咁，兩邊都通行無阻。但係我同你講，殘酷嘅現實係香港同內地兩地係交通意外嘅責任認定，即係邊個啱邊個錯嘅定責標準，同埋喺定損，即係架車撞爛咗之後要點樣估算維修費嘅標準上，存在住一個巨大到好似太平洋咁樣嘅撕裂。今日我就同大家逐層拆解呢個兩地保險理賠嘅隱形大坑，並且話俾大家聽，萬一不幸喺內地發生咗撞車意外，最正確、最安全、最能夠保住你荷包嘅標準作業程序，即係個理賠邊個啱邊個錯嘅定責標準。大家要明白，喺2026年度嘅今日，港車北上嘅配額又多咗，申請手續又方便咗，基本上每個禮拜6日，港珠澳大橋都塞車，塞到好似大笪地咁。但係開車嘅人數多咗，自然撞車嘅機率就按比例幾何級數咁升上去。以前大家喺香港開車，發生咗啲輕微擦撞，大家可能好習慣喺路邊停低，落車睇睇，見到只係花咗少少油漆，或者泵把位有少少裂開，好多人都會選擇私了，阿甲俾返3000蚊阿月，大家簽張和解紙，或者連紙都唔簽，直接影張身份證，留個電話，然後就各自開車走人。喺香港，只要你唔係諗住報保險，或者如果損失金額細過你份保險嘅墊底費，即係自付額，咁樣私了係好正常，甚至係好有效率嘅做法。但係如果你將呢一套香港人根深蒂固嘅私了文化帶去內地，咁你就真係要準備交一筆好昂貴嘅學費。我同大家分享一個今年初發生嘅真實個案。有一位香港車主陳先生，佢喺2026年初嘅一個星期六，揸住佢部好新淨嘅7人車，經港車北上返深圳龍崗同朋友食飯。喺行經一條比較多車嘅大馬路嘅時候，因為前車突然減速，佢收掣不及，輕輕咁撞到前面一部內地車牌嘅私家車。當時兩部車都停咗喺路邊，大家落車一睇，前車嘅尾泵把有少少噏咗，陳先生自己部7人車嘅頭泵把就裂咗，車頭燈好似冇乜大問題。當時內地司機落車態度都好客氣，話自己部車只係平民車，去內地車房噴下油換個泵把，大概1500蚊人民幣就搞掂。陳先生當時心諗，自己返深圳係同朋友食飯談生意，如果依家報警等交警嚟再做筆錄，分分鐘折騰3-4個鐘頭，成個行程就泡湯。而且佢覺得自己喺出發前已經透過香港嘅保險公司買咗配合港車北上政策嘅等效先認保險。佢當時嘅理解係，既然份保險係跟足政府要求買嘅，咁我返到香港，只要攞住車房將維修單去報，香港保險公司自然會幫我搞掂。大不了就係賠自己部車，人哋部車既然依家可以私了，咁就最省時度勢啦。於是陳先生就好爽快咁用微信支付俾咗1500蚊人民幣對方，兩個人仲喺路邊握咗個手，互相留咗個聯絡電話，就各自開車走人。陳先生當時覺得自己處理得好成熟，好有效率。點知等到禮拜日夜晚，佢揸車經港珠澳大橋返到香港，喺回程嘅路上，佢就開始覺得架車有啲唔妥。點解開到每小時80公里嘅時候，個方向盤會係咁震，而且車頭方向仲好似有啲怪聲。到咗第2日星期一，
佢即刻將架車揸去佢喺九龍灣相熟嘅大型汽車維修廠，車房師傅用升降機將部7人車升起一體，拍埋大髀同陳先生講話：呢次大鑊。表面上睇落只係頭崩把裂咗，但係原來撞擊嘅力度角度好怪，裡面的水箱架已經變形，冷氣嘅散熱網漏緊雪種，最嚴重係主車架嘅車頭拉桿有少少壞咗。如果要想完全整返好，確保行車安全，成套零件換晒，再加上校正車架，師傅報價要48,000蚊港幣。陳先生一聽，當場嚇到面都青埋。不過佢頂一頂神，心諗唔緊要，我買咗港車北上嘅全保，等效先認裡面包含咗商業險同埋對自己車輛損失嘅保障。於是佢即刻打電話俾佢香港嗰間好大嘅保險公司，同個理賠經理講呢件事，話自己喺內地發生咗輕微碰撞，依家喺香港要整48,000蚊，想交單報銷。結果個香港保險公司嘅理賠經理問佢第一句說話，就直接將陳先生判咗死刑。個經理問陳先生：請你提供內地公安局交通警察大隊出具嘅道路交通安全事故認定書，俗稱事故認定書，或者兩地保險公司認可嘅在線快速理賠定責記錄。陳先生當場呆咗，佢話當時好輕微，盞堂，我同對方司機私了咗啦，我都俾咗1500蚊人民幣，對方整車，大家都冇報警，邊度有事故認定書？個理賠經理用一個好無奈但係好堅定嘅語氣同陳先生講：陳先生，對唔住，如果你冇內地交警出具嘅事故認定書，或者你冇在案發當時實時通知兩地保險公司派員到現場，或者透過官方系統影像定位，咁我哋公司係完全冇辦法確認呢個交通意外係咪真係喺內地發生，更加冇辦法確認當時嘅撞擊力度同埋責任誰屬。因為根據保險條款，兩地保險對接嘅先決條件係必須要有內地法定機構出具嘅定責報告。你依家私了咗，冇報警，冇留底，我哋香港保險公司只能夠當作你呢48,000蚊嘅損壞係缺乏有效證明文件，我哋1分錢都唔會賠。陳先生當時真係晴天霹靂，佢喺電話裡面據理力爭，話我影咗相呀，我有影到我部車同對方部車撞埋一齊嘅相，我仲有同對方司機嘅微信轉賬記錄，證明我真係賠咗1500蚊人民幣俾佢。呢啲難道唔算證據？保險公司嘅覆覆更加絕。佢話：陳先生，你影嘅相只能證明兩部車停埋一齊，並唔能夠取代內地交警嘅法律效力定責。而且你私下賠錢俾對方，屬於你個人嘅自願行為。喺法律上，你喺冇得到保險公司同意之下，私下承認責任並且做出賠償，呢個行為本身已經違反咗保險條款裡面未經保險公司同意，不得私下定責或承諾賠償嘅大原則。所以無論係你賠俾人哋嘅1500蚊人民幣，定係你自己架車要整嘅48,000蚊港幣，我哋全部拒賠。結果陳先生就因為貪一時之快，做錯咗私了，冇叫交警，冇出事故認定書呢最致命嘅一步，返到香港要硬食接近5萬蚊嘅車房維修單。呢個就係2026年度最經典、最血淋淋嘅港車北上翻車理賠個案。而呢個案例只係暴露咗兩地保險對接大坑嘅其中冰山一角。就算你當時好聰明，你冇私了，你乖乖地喺現場打電話報警，叫埋交警嚟，拿到了事故認定書，你以為返到香港就一定可以順利拿足賠償？我話俾你聽，第二個隱形大坑叫做定損標準的巨大撕裂。好多香港車主以為定損不外乎就係開去車房，師傅寫張單，寫明換咩零件，幾多人工，保險公司就會照單賠。但你要知道，內地嘅車房 4S 店，即係原廠授權經銷商，佢哋嘅人工同零件費用，同香港九龍灣、火炭或者元朗嘅車房相比，直情係天與地之差。再同大家講另一個真實案例，有一位李先生，佢開一部德國品牌嘅中型房車，喺廣東一條高速公路上面，被後面一輛內地私家車追尾。呢次李先生好精明，佢完全記得網上嘅叮囑，絕對唔私了。佢即刻打電話報警，內地交警好快嚟到現場，睇完之後判定後車全責，李先生完全冇責任。交警當場開出咗一份事故認定書，寫明後部車輛撞擊前車尾部，後車負全部責任。李先生好開心拿到呢張具有法律效力嘅紙，佢心諗呢次實穩陣啊，因為對方全責。咁對方買咗內地嘅交強險同埋商業三者險，而自己又有香港買嘅等效先認保險，理所當然係由對方嘅內地保險公司負責賠償自己嘅損失。
當時內地保險公司嘅定選員好快就來到現場，或者透過手機小程序進行遠程定選。內地嘅定選員睇咗李先生部房車嘅尾部，發現尾泵把內襯凹咗，尾箱蓋有少少變形。內地保險公司按照廣東省當地嘅汽車維修市場價格進行估價，佢哋同李先生講話呢個情況去佢哋合作嘅 4S 店換個原廠泵把，再做埋金銅噴油，總共定選金額係8500蚊人民幣。但係李先生係一個典型嘅香港人，佢平時份人好講求完美，而且佢對內地嘅車房技術唔太放心。佢同內地定選員講話：我部車係香港買嘅，平時保養開，依家又仲可以行得走得。我想開返香港，交俾我香港原廠嘅代理維修。你依家開8500蚊人民幣，我返到香港邊度整到呀？內地嘅定選員好禮貌咁答佢話：李先生，我哋係內地嘅保險公司，我哋定選嘅依據係呢一宗交通意外發生喺內地，我哋就只能夠根據意外發生地，即係廣東省嘅市場公允價格嚟定選。如果你要堅持將架車開返香港整，你可以返去整。總之，我哋公司最高嘅賠償上限就係呢個定選單上面寫明嘅8500蚊人民幣。李先生當時無計可施，心諗算啦，反正8500蚊人民幣換算過來都有9000幾蚊港幣，返香港房相熟車房搞，加多少少錢，或者用自己份等效先認保險險香港保險公司去向內地追討，即係所謂嘅代位求償，應該差唔多啦。點知當李先生將架車揸返香港，送去香港嘅原廠代理維修中心嘅時候，原廠經理出張報價單，差點令李先生當場暈低。香港原廠嘅報價單寫住更換全新原廠尾泵把總成，更換尾箱、電子感應鎖、尾箱蓋，整體更換加上原廠計算機重新設定，全車尾部噴油，再加埋香港昂貴到極點嘅人工費，總共要62000蚊港幣。62000蚊港幣對比內地定選嘅8500蚊人民幣，呢個差距已經唔係1000幾百，而係差咗足足4-5倍。李先生即刻聯絡香港嘅保險公司，話我依家拿到內地交警嘅報告，對方全責，但係內地保險公司只肯賠8500，我依家香港原廠要62000，你可唔可以幫我用等效先認份保險，幫我出面去追返個差額，或者由香港保險公司賠咗先？香港保險公司嘅回覆再一次好似一盆冰水咁淋落嚟，佢哋同李先生講：李先生，首先你買嘅等效先認保險，本質上係將內地嘅強制性汽車保險，即係交強險，對接到香港嘅保單裡面。根據內地法律，交強險對於財產損失嘅賠償限額喺2026年度嘅法定上限，如果對方有責，財產損失最高只會賠2000蚊人民幣。超出2000蚊人民幣嘅部分，必須要由對方購買嘅內地商業第三者責任險嚟承擔。依家問題嚟啦，內地嘅商業第三者責任險，佢哋賠償嘅最高標準係嚴格跟隨內地定選員出具嘅定選報告，即係個8500蚊人民幣。人哋內地保險公司已經履行咗合約義務，人哋話喺廣東整車就係8500蚊人民幣，係你李先生自己堅持要搬翻去一個工資水平、零件物價高出幾倍嘅香港去整。內地保險公司絕對唔會因為你將架車移咗去香港而主動調高佢哋嘅理賠上限。咁李先生就問：咁我本身買嘅香港保險呢？我買咗車身損失險呀，即係所謂嘅自車損失。香港保險公司就同佢講：李先生，你份保單確實有自車損失保障，但係條款裡面寫得好清楚，如果意外係喺內地發生，而定責已經判定咗係對方全責，咁原則上應該是由責任方，即係對方做出賠償。你依家想動用你自己香港份保單嘅自車損失險去整呢62000蚊，可以，但係首先你要扣除你保單裡面規定嘅基本墊底費，可能係1萬蚊或者15000蚊港幣。其次，最重要嘅一點係香港保險公司會派出香港嘅公證行去覆核呢張單。香港公證行一睇內地保險公司定選先至8500蚊人民幣，佢哋就會質疑點解香港原廠要開到62000蚊，係咪有過度維修，或者係咪包含咗一啲同呢次意外無關嘅舊傷？香港保險公司為咗控制成本，往往會同你討價還價，佢哋可能只會批准賠償當中嘅某一個部分，例如3萬蚊港幣。結果李先生算一算賬，如果用自己香港份保險整，扣除1萬蚊墊底費，保險公司又扣減折舊同埋過度維修嘅費用，最後只肯賠3萬。
自己原本可以喺內地免費整好架車，依家返到香港兜兜轉轉，最後自己竟然要自費自資倒貼多2-3萬蚊港幣，仲要無端端被扣咗下一年嘅無索償折扣，即係個 no claim discount。下一年保費升到飛起。聽完呢兩個活生生嘅例子，大家係咪覺得港車北上呢個表面上好爽、好方便嘅政策，背後原來藏住咁多保險理賠嘅魔鬼細節？到底點解會發生咁樣嘅情況？點解兩地嘅保險明明叫做等效先認，但係實際運作起來會咁對接唔到？呢度我就要好硬核咁幫大家拆解一下香港同內地兩地在汽車保險體制、法律觀念以及維修市場上嘅3大撕裂。第一大撕裂叫做定責流程與法律效力的不同。喺香港，如果兩部車發生擦撞，警方到場好多時都只係做初步記錄，除非涉及嚴重人命傷亡或者嚴重違規，否則警察好少會當場判決邊個對邊個錯。香港人習慣嘅做法係影相、留記錄，交俾雙方保險公司嘅調查員，由保險公司根據普通法嘅案例、過往嘅交通判例，甚至最後上法庭，由法官來裁定責任比例，例如7-3比、6-4比或者5-5波。但係內地完全係另一套玩法，內地實行嘅係交警定責制，無論是大撞定小撞，只要報咗警，交警來到現場，或者透過手機小程序上傳照片，交警就會根據《中華人民共和國道路交通安全法》，當場或者在極短時間之內，出具一份具有絕對法律效力嘅道路交通安全事故認定書。呢張紙上面會清清楚楚寫明全責、主要責任、同等責任、次要責任或者無責任。內地嘅保險公司賠唔賠、賠幾多，完全係100%看呢張事故認定書做人。如果香港車主喺內地發生意外嘅時候，貪方便私了，冇叫交警出呢張紙，咁喺內地保險公司嘅眼入面，呢個交通意外在法律上係不存在嘅，或者係責任無法認定嘅。當內地保險公司不立案、不處理，香港嘅保險公司作為等效先認嘅後端對接銀行，佢根本冇任何法理依據去啟動任何理賠程序，因為香港保險公司無權代替內地交警去為一宗喺廣東發生嘅意外去定責，所以冇交警報告就等於直接宣判拒賠。呢個係第一點。第二大撕裂叫做定損機制與物價水平的巨大差異，呢個就是剛剛李先生遇到嘅問題。內地嘅汽車維修工業非常發達，而且市場競爭激烈，無論是人工費定係副廠、原廠零件嘅供應量都非常大，所以內地保險公司嘅定損標準通常定得比較嚴苛，價格偏低。一塊車門噴油喺深圳或者珠海嘅普通車房，可能300至500蚊人民幣就搞掂，就算去到大品牌嘅 4S 店，可能也就1000蚊人民幣。但係喺香港，同樣一塊車門噴油喺油塘或者葵涌嘅普通車房，隨時要收你2000至3000蚊港幣。如果返原廠代理，更加係5000蚊起跳。當內地保險公司以內地物價定損，而香港車主堅持要回香港，以香港物價維修，中間產生嘅幾倍差額，就形成咗一個好恐怖嘅灰色地帶。等效先認保險嘅條款裡面，並冇一條寫明，如果車主堅持回港維修，保險公司必須補足港陸兩地之差價。呢個就是點解咁多港人被逼自己倒貼幾萬元嘅真正原因。第三大撕裂係好多人忽略嘅保險合約主體的不同。大家雖然喺香港透過同一間保險公司或者同一個保險經紀買咗港車北上嘅保險，但其實你手上拿到嘅係2份獨立嘅保單，一份係香港本地嘅汽車保單，受香港保險業監管局同埋香港法律管轄；另一份係內地嘅汽車強制保險，即係個交強險，加埋你自願加購嘅內地商業險。呢部分受內地國家金融監督管理總局同埋內地法律管轄。當你喺內地撞車嘅時候，實際上被激活嘅排喺最前線要出來處理嘅係你份內地保單，或者係對方報內地車嘅內地保單。香港嘅保險公司喺呢個階段，佢只係一個代辦人或者後備角色。內地嘅保險公司只會按照內地嘅理賠流程、內地嘅法律標準來辦事。如果中間出現咗任何爭議，例如你唔滿意內地保險公司嘅定損金額，你喺香港打電話去香港保監局投訴，香港保監局會同你講，對唔住，呢一宗理賠涉及嘅係內地保險條款，超出了香港監管機構嘅管轄範圍，你變成兩邊不討好，求助無門。既然兩地保險對接有咁大個隱形大坑，咁我哋係咪就唔開車北上？當然唔係啦，
內地咁大，咁多好地方玩，開車返去過週末，確實係好爽嘅生活方式。所以我今日同大家準備呢一份都市生存指南，就是為咗幫各位車主執生。請大家一定要記住，萬一不幸喺內地發生咗交通意外，無論是大撞定係小撞，無論表面睇落幾咁輕微，你都必須要嚴格執行以下呢套標準作業程序。第一步，保持冷靜，確保安全，第一時間影相留底。喺內地的高速公路或者大馬路上發生擦撞之後，如果車輛仲可以移動，而且冇人受傷，根據內地法規，為咗防止造成嚴重交通擠塞，雙方應該在確保安全嘅情況下，迅速用手機影低現場相片。影相嘅技巧好重要，唔好只係好似平時咁影個崩霸，你必須要影到以下幾張相。第一，兩部車在路面上相對位置嘅大遠景，要影到車道線周圍嘅交通標誌或者建築物，證明當時係點樣撞法。第二，兩部車牌號碼清清楚楚同框嘅相。第三，撞擊接觸點嘅特寫鏡頭。第四，對方司機嘅車頭擋風玻璃上面貼住嘅年檢標誌，或者透過車窗影到佢哋嘅儀表板。影完相之後，立刻將車移到路邊安全嘅地方，例如避車處或者高速公路嘅應急車道，並且喺車後方按規定放置三角警示牌。第二步，絕對不要答應私聊，立刻撥打公安報警電話110或者快速理賠電話。呢個係最重要、最核心嘅一步。無論對方司機點樣同你求情，話自己趕時間，或者話俾錢你整，你都一定要堅定拒絕。你必須要打110報警，通知交警到場。如果係喺大城市嘅市區，例如深圳或者珠海，依家交警好多時會推行所謂嘅遠程視頻處理。交警會傳一個短信連結去你嘅手機，點進去之後會有交警同你進行視訊通話，由交警在線看你剛剛影嘅相片，然後在線定責。無論是交警親自來到現場執法，定係透過在線遠程處理你嘅終極目標，就是要拿到公安局交通警察大隊蓋章出具嘅道路交通安全事故認定書。只要拿到了呢張認定書，明確保險公司定責，你份保險就成功激活咗一半。第三步，在案發當下，立刻打電話俾香港保險公司嘅港車北上24小時專線。好多香港車主做錯咗，以為返到香港先至慢慢打電話報保險，錯啦！你在現場拿到交警報告嘅同時，或者在等交警嚟嘅時候，你就應該立刻打電話返香港保險公司。依家大部分有做港車北上業務嘅香港保險公司，佢哋都設有專門嘅兩地對接熱線。你打通之後，要同佢哋講，我依家喺廣東邊個地方發生咗意外，交警依家處理緊我嘅車牌號碼係咩？香港保險公司嘅後台收到你呢個實時通報之後，佢哋會立刻聯絡佢哋喺內地合作嘅授權保險代理公司，例如內地嘅人保、平安或者太保。內地嘅合作保險公司就會立刻在系統裡面幫你立案，甚至會派出當地的定選員去現場，或者去你準備送修嘅車房去協助你。如果你不及時通報，事後補報，保險公司有權以未能及時核實事故原因為理由，增加你理賠嘅難度，或者直接扣減賠償額。第四步，關鍵嘅抉擇，到底喺內地整車定係返香港整車？當你拿到了交警嘅事故認定書，兩邊保險公司都落咗案，接落嚟你就要面對呢個最頭痛嘅問題：我部車到底應該在內地整，定係揸返香港整？我喺度俾大家一個非常實用、經過無數車友血淚實踐得出嚟嘅黃金建議。如果定責結果係對方全責，而且你部車嘅損壞只係外觀上嘅輕微擦傷，不影響行車安全，而你又非常堅持一定要返香港整，咁你一定要在內地定選員開出定選單之前，同你香港嘅保險公司以及對方內地嘅保險公司三方溝通清楚。你要明確話俾佢哋聽，我依家要返香港原廠整，請問你哋內地保險公司最高嘅賠償限額係幾多？香港保險公司能唔能夠提供跨境代位求償嘅差額保障？如果內地保險公司好強硬咁講，佢哋最高就只能定選8500蚊人民幣，而你香港保險公司又話中間嘅差額需要你自理，咁我強烈建議你，不如直接在內地整埋先至返香港。你可以要求內地定選員將架車安排去當地品牌、規模最大、商譽最好嘅官方授權 4S 店維修。喺內地嘅 4S 店，零件基本上都係原廠嘅，技術亦都有一定保證。
最重要嘅係，如果喺內地 4S 店整，定損金額通常可以直接對接到對方嘅內地保險公司。4S 店會直接同保險公司結賬，即係所謂嘅直賠。你作為香港車主，一分錢都不用自己掏出來，更加不需要擔心返到香港要倒貼幾萬蚊嘅問題。相反，如果你部車撞得比較嚴重，甚至傷到油底殼、懸掛系統或者安全氣囊彈咗出嚟，架車依家根本行唔到，必須要用拖車拖走。呢個時候，你千萬不要盲目聽從內地一些路邊不知名拖車司機嘅說話，將架車拖去一啲黑心車房。你必須要要求保險公司指派官方嘅拖車，將架車拖去指定嘅大型收車點。如果評估過後，你覺得香港本地嘅全保保單保障比較全面，你決定要將架車拖返香港整，咁你就要心理準備，你需要自費支付由內地意外現場拖到去港珠澳大橋口岸，再由口岸拖返香港車房嘅龐大跨境拖車費用。呢筆拖車費，除非你買咗一啲非常高昂、包含跨境救援嘅特約保險條款，否則普通嘅等效先認保險係唔會全額承擔嘅。而且返到香港之後，你必須要做好準備，去面對剛才李先生遇到嘅香港公證行同埋車房之間漫長嘅定損差額拉鋸戰。講到呢度，大家應該會明白，港車北上雖然帶俾我哋全新嘅生活體驗，令到我哋嘅生活半徑大咗好多，但係跨境揸車背後所涉及嘅法律制度、金融保險體制嘅差異，絕對唔係好似表面上開個閘衝過去咁簡單。喺2026年度嘅今日，兩地政府雖然好努力咁去推動一地兩檢、等效先認呢啲便利政策，但係商業保險公司本質上仲係要打開門做生意，要自負盈虧嘅商業機構，佢哋審查理賠單據嘅嚴格程度，絕對超乎你想象。各位車友，開車返內地玩，出發之前，除咗要檢查清楚胎壓、帶齊兩地駕駛執照同埋車輛批文之外，請一定要將我今日講嘅呢套理賠 SOP 記喺心裏面。萬一遇到意外，記住不私了、即報警、即報保險、留齊單據呢16字真言，千祈唔好因為貪一時之快怕麻煩而做出錯誤嘅決定，否則最後搞到自己要倒貼幾萬蚊，開開心心嘅自駕遊變成破財嘅血淚史，咁就真係太過唔值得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希望呢啲實實在在嘅硬核跨境避坑信息可以幫到大家。如果大家身邊有朋友都申請咗港車北上，或者準備揸車上去廣東度假嘅，請記得一定要將呢啲真實案例同埋生存指南分享俾佢哋聽，等大家都開車開得安安全全，玩得開開心心。我哋下期再同大家分享更多實用嘅都市生活觀察同避坑指南。各位車友，拜拜。